咁喺睇呢條片之前呢，記得撳訂閱，撳埋隔離嘅鐘仔喎。咁我每出新嘅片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多謝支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我 channel。咁我係香港表妹 Annie。咁今晚咧好明顯啦，就係同大家嚟食呢一間咧係海鮮餐。咁咧佢就喺呢一個嘅係 Hilltop 附近嘅啫。咁都係新開嘅。咁我咧就今晚嚟試下佢呢個嘅海鮮餐啦。咁我哋今晚咧就4個人啦，就唔係太多。睇下咧係嗌啲咩嘢食試下。如果好食嘅話咧，咁下次咧多啲人嚟嘅時候咧，就再嚟翻食下佢其他多啲嘅餸菜先。而家我哋入去睇下咯。你都知面哇！嗱，入到嚟呢度咧，個環境咧就真係有啲唔同嘅，同我之前去過嗰啲咧比較 local 啲嘅海鮮店咧係有分別嘅。因為你睇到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度咧環境咧真係唔錯啦，有啲似香港嗰啲嘅海鮮酒家啊嗰種啦。咁但係最緊要係咩？梗係要睇下食物質素啦，睇下海鮮嘅選擇多唔多啦。呢間咧就係好多嘅龍蝦選擇嘅，咁我遠遠咧其實已經見到咧佢龍蝦咧已經好多啊，琳琅滿目。龍蝦都好多款喎，好似咧龍蝦專門店咁啊！你睇下，哇，睇下幾大隻，39，4個，4個，老虎蝦。我今日賣390。哦，你可以煮濕奶油啊、沙西米啊。還有這個就是也是39。哦，你全部龍蝦都是39啦，但是來自不同的地方啦。對。哦，明白。原產地不同。哦。澳洲的是不同地方。好，揀咗呢個花蟹啊，薑葱蒸，東星斑。OK， 港式蒸。港式蒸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叫港式蒸哦，即係薑葱啦，係咪？港式蒸。冇薑葱嘅。哦，港式蒸即係豉油蒸。嚟嘅。呢個嘅宮保雞丁到咗啦，我哋試下個宮保雞丁先。有冇食先？好夠香啊！嚟到已經聞到個香味。好，試下試下。試下有冇食先？唔錯，個宮保雞丁，佢唔會太辣，但又炒到好入味，唔錯，幾好食。呢個清蒸嘅花蟹2隻，我哋嗌2隻清蒸花蟹都嚟埋啦。睇個樣好正喎，我哋自己揀嗰啲蟹可以，佢話全部海鮮你都係自己揀嘅，跟住整俾我哋睇。唔客氣，食啦，好味。好，我哋嗌嘅菜嚟咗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帝王苗，係啦，蒜蓉炒帝王苗。另外呢一個咧就係薯仔菜啦，有棒嘅。我最中意食呢個，因為比較爽口。另外呢個港式蒸嘅東星斑，好，你齊，唔客氣，開餐開餐。你睇下，咁我哋今餐咧就食飽晒啦，全部清晒㗎。咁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我哋今日咧嗌咗5個餸啦。咁味道方面咧，我覺得咧佢咧全部咧都幾平均嘅。咁特別咧就係我覺得好食咧就係個東星斑啦。咁咧佢用港式嘅蒸法咧，都真係咧做到咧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啦。咁亦都冇即係蒸咗過濃咗老咗啦。
咁同埋咧呢個花蟹都係嘅，因為咧呢個海鮮咧都係我哋自己睇住自己揀撈上嚟啦，即刻攞去煮，咁所以一定好味啦。咁另外宮保雞丁咧都係唔錯啦，辣得嚟咧又香。咁另外2個本地菜咧都係我自己中意食嘅，咁所以咧都係唔錯。如果你話呢度環境啊各樣嘢啦，性價比嚟講咧就係即係因為始終環境都咁靚啊嘛。咁如果你哋咧有一啲嘅喜慶啊、節日啊嘅話咧，都可以選擇嚟呢度，因為始終你睇下都幾舒適、幾美觀啦呢度係咪？咁而家我哋咧就去埋單睇下今餐幾多錢先，同埋咧睇下下次咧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啦。好，清蒸花蟹，還有一個港式蒸魚富仔菜炒啊，OK，黃苗也是炒飯，還有一個宮保雞。OK，好，咁今餐咧就佢頭先啱啱講咗啦，重複咗一次我哋嗰個 order 啦。咁咧我哋就食咗437個3嘅，咁啊有清蒸花蟹2隻，跟住東星斑，跟住咧就係薯仔菜、帝王苗同埋宮保雞丁。咁佢呢度咧就有個SST 嘅6%同埋加1嘅服務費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咁睇我哋下一次同大家介紹啲乜嘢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